今日我就想好簡短咁講一講呢古董陀錶係點樣去保養佢啊。因為其實機械錶嘅保養呢都係大同小異嘅，咁但係陀錶個特色呢，就係因為佢有個搪瓷面呢，咁所以佢個保養方面呢就有多啲地方係需要注意嘅。咁就我求其攞咗一隻啦，喺我收藏裏邊攞咗一隻高露雲嘅陀錶出嚟咁揸住講嘅啫嚇，因為其實高露雲嘅錶冇咩可以講到嘅，佢嘅資料係唔多嘅。因為喺1950年代嗰時咧，高露雲嘅廠房就發生咗大火啊，於是喺50年之前，佢生產嘅嗰啲錶咧，其實好多資料咧都係冇晒嘅 catalog 都可能冇嘅，咁所以其實可以講嘅嘢就唔多啊。機芯嘅型號其實我都唔知係乜嚟嘅，呢個冇資料，完全15石嘅機芯啊。咁但係呢隻錶當然就係好靚啦，亦都從佢個設計上睇得出係大概係1930至到1940年代左右嘅出品嚟，應該係即係同個設計風格其實可以大概估到佢個年份啦。咁講翻保養嘅問題啦，咁瓷面呢，其實搪瓷面就有兩點係需要注意嘅。第一點就係唔好令到佢受到一啲猛烈嘅撞擊啦，即係例如跌落地咁係會好容易裂，好容易會碎啦嚇。咁呢個當然係好明顯啦。另外一個唔係咁明顯或者容易被忽略嘅地方咧，就係冷縮熱脹嘅問題啊。因為其實佢個陶瓷咧同金屬嗰個熱脹嗰個程度咧，或者冷縮嘅程度咧，係會有少少唔同嘅，所以有時係會容易。你會見到有啲瓷面咧係會逼爆咗嘅，特別係喺中間個針位呢個中間呢個位咧，由於佢冷縮熱脹嘅程度唔同咧，喺呢個位好多時會爆裂開嚟嘅，你會見到有啲紋有啲爛咗嘅面就。咁點樣去避免呢種情況嘅發生呢？最好嘅方法當然就係避免佢過分冷縮熱脹啦，即係話咩呢？即係話唔好擺啲太熱嘅地方啦，唔好擺啲太凍嘅地方啦。其實最好咧就唔好俾陽光係直接照射，擺啲陰涼嘅地方，例如你冇嘢唔用嗰時，你擺個櫃桶裏邊啦，咁樣會保存得比較好。咁就呢兩個要點唔好跌，同埋避免係過熱或者過冷呢，就係保養搪瓷面最佳嘅辦法。反而如果佢有啲潮濕咗，都唔係好太過驚嘅，因為發咗毛，你用啲毛巾抹一抹佢咧，其實係抹得甩嘅嚇。咁呢個反而潮濕就唔係太驚，反而潮濕嗰方面咧，就係對於機芯嘅保養就比較重要啦。咁講到機芯嘅保養咧，咁啊大家都好關心啦，係咪？因為陀錶最大嘅價值其實就係個機芯嘅啫。嗱，機芯咧好多時，如果你話而家玩錶人咧，好多時就會問你有冇上行去維修保養抹油諸如此類即係一講維修，大家好直覺就會諗起上行噶啦嚇。尤其是玩勞力士咧，一講起維修就諗起14樓噶啦，即係一定係咁嘅。咁其實我自己咧玩錶就好討厭上行嘅因為我自己知道有啲相熟嘅師傅手工亦都好好咧。去揾佢哋抹油，其實幾百蚊都搞得掂嘅。一般錶嚟講，3針錶即係幾百蚊就得啦。你使鬼上行俾人賺多咩啫？即係其實賣隻錶俾你又賺，賣完隻錶俾你，你去維修，跟住又賺你一筆咁，即係個感覺其實就好差嘅，就覺得。所以可免則免上行我就咁。當然啦，古董錶邊個行俾你上？即係高露雲都執咗幾多年啊？應該係1950年代尾已經結咗業㗎啦，高露雲就咁就所以係唔會有行俾你上嘅大部分嘅古董錶。咁於是乎咧，咁你就最好就揾一啲抹油嘅話咧，揾一啲相熟可靠嘅師傅。其實如果我估計港幣嘅話，500至600蚊一定搞到㗎啦嚇，平嘅話300-400都搞到㗎啦。咁唔使驚話咩咧？唔使驚話啲師傅識唔識搞陀錶識唔識去維修陀錶嗱，如果有個師傅係同你講佢係唔識得去同隻陀錶抹油嘅話咧，你就唔好再揾佢啦。點解咧？因為陀錶嘅機芯咧係基本功嚟嘅，陀錶都整唔掂，其實佢咩錶都整唔掂噶啦。即係你係
唔需要再揾佢嘅。所以即係正如好似揸船咁，你唔識揸帆船，你就唔使揸其他船噶啦，係嘛？咁就呢個就係揾師傅抹油嘅要注意嘅地方啦。咁機芯嘅保養咧，當然你平時自己都要保養啦。即係例如你去揾牙醫洗牙都係1年揾一次啫，但係你日日都要刷牙噶嘛。即係你有啲嘢你又要自己做，要注意嘅。頭先講過嘅防潮啦，最好擺啲防潮珠喺度啦，尤其是香港天氣比較潮濕，容易發毛、容易生鏽，咁你就要注意啦。另外咧，仲有2點咧就比較容易忽略嘅。第一個咧就係你要久不久要上鏈嘅，要記得幫佢，唔好長時間閒置咗佢太耐。嗱，正如我而家冇上鏈嘅錶，咁我而家就上翻個鏈先都。嗱，點解要咁做咧？因為你太耐唔上鏈咧，其實呢個唔係隻陀錶啊，所有機械錶都一樣嘅。太耐唔上鏈咧，佢嗰啲錶油咧就會積實咗噶啦，慢慢凝結咗咧。咁你到時要突然間行翻佢嘅，萬一你有一日你想行翻佢咁你會發覺咧係會好容易整壞隻錶嘅，因為佢積實咗變咗固體啊，嗰啲錶油就好似你人體血管咧，即係你有啲血管變咗啲硬塊咁樣咧，咁啊整到你爆血管啦。咁其實錶都一樣嘅。咁你如果唔成日多做運動咧，咁其實就好容易會血管生塞啊。咁其實呢個就係久唔久要上下鏈呢個記得要。第二個咧，亦都係啦，上鏈就唔好上到咁盡呢個亦都係而家玩錶人好容易忽略嘅地方嚟嘅。因為點解咧？而家啲錶咧好多時就標榜自己咩3日鏈啊、5日鏈啊，你朗格嗰啲甚至標榜自己31日鏈啊，即係越嚟越長啊！嗰條鏈唔知點解。咁其實以前嗰啲錶咧，或者以前用錶嘅人咧，其實每日都會上鏈嘅。咁所以咧，其實你講咁多日咧，佢個鏈嘅日數或者個時數咧，其實對佢嚟講唔係咁重要嘅嘢嚟嘅，因為佢甚至乎可能早午晚每食一餐飯都上一次鏈嘅，佢哋嘅習慣係咁樣啦。以前嘅人冇而家人咁，即係你唔會食餐飯都玩手機啊，又要覆 message 冇咁多嘢做嘅，真係上下鏈嘅啫。咁每次上鏈咧，其實大概10零20下咧已經好足夠噶啦。如果你一個普通嘅機械芯咧，你上滿鏈大概60-70下左右啦，即係如果你上到好緊嘅話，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就唔建議上到咁緊嘅，因為有2個原因。第一個當然就掹得太緊，容易整壞啦，個發條掹得太緊。第二個咧就係，如果你掹得太緊嘅話咧，佢一開始鬆嗰條鏈嘅時候咧，佢會走得比較快嘅隻錶。咁而當佢去到就係個鏈尾嘅時候咧，佢隻錶又會走得比較慢嘅。即係話咧，如果你想隻錶個時間係計時準確嘅話咧，你最好隻錶就喺盡量大部分時間保持喺嗰個中間程度，嗰個鏈嘅鬆緊係最好嘅，就唔好太鬆，亦都唔好太緊。咁所以咧，其實經常上鏈，亦都係經常係唔好上到咁滿嘅鏈，呢個係最理想嘅狀態嚟嘅。咁就唔好話特別去追求嗰啲咩幾多日鏈嗰啲嘥氣嘅，即係點解我咁唔中意朗格嘅原因呢個都係我自己個人見解，就係佢嗰31日鏈。嗰31日鏈即係咩呢？即係你咁唔中意上鏈嘅，你就咪鬼用機械錶啦，係咪？咁你應該買石英錶，你做咩又買機械錶呢？你整31日鏈出嚟有咩意思呢？即係其實係冇意思嘅，即係呢啲德國人先諗到嘅啫。即係我覺得瑞士人對於錶嗰個理解就唔係咁樣理解嘅。另外一樣嘢呢，呢個係原裝嘅殼嚟㗎，你見到高露雲嘅超薄機芯 Very Thin， 咁事實上佢真係超薄嘅呢個機芯，你睇到喺當時嚟講係一個壯舉嚟嘅，係薄過例如我之前介紹嗰啲 Wolfram 啊嗰啲係薄好多嘅。咁喺最後講多少少啊，好多時你買古董陀錶咧，你會見到咧個殼裏邊咧就會有啲用手刻咗嘅數字喺度嘅。呢度有啦，唔知大家睇唔睇呢度？但係而家睇得清楚咧，B2135啦。呢度有啲
用手寫咗個數字喺度。咁呢啲數字呢，就係咩意思呢？其實就係當時檢查呢隻陀錶出廠之前啊，佢會為陀錶進行檢查嘅。咁佢呢啲數字就代表住一啲數據，但係當然冇人明㗎啦。即係當時應該係嗰啲工人貪方便就咁刻喺度嘅啫啊。代表咩冇人明啊？但係呢啲就係話咗俾你知啦。呢隻錶就係原裝嘅殼。原裝跟廠出嘅，通常就會有嗰啲用手刻嘅字喺度啦。如果唔係原裝殼，就會唔會有嗰啲字喺度噶啦嚇。咁最後就扭一扭呢隻高露雲嘅陀錶俾大家睇啦，就掹個的出嚟就扭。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希望大家買咗隻陀錶翻去，懂得如何去好好保養佢啊。因為呢啲古董喺呢個世界上邊，爛一隻就少一隻，少一隻就係少一隻噶啦。咁啊，多謝大家，下次再見。